上次喺 Royal Park Hotel 食咗個 lunch， 食埋個 dinner， 一齊啊！橫濱嘅夜景呢，真係冇得彈。呢度呢，係我最中意嘅日本城市，我會嚟旅居1-2個月，等我繼續練好啲日文先。今晚呢個鐵板餐呢，有宮崎牛，等我叫定杯紅酒先。除咗有宮崎牛之外呢，仲有伊勢海老，即係龍蝦啦。餐廳呢，安排咗同一個師傅呢招呼我哋，所以大家見到面呢都好開心。呢個呢係松茸菇海膽茶碗蒸。如果咁樣蒸呢，就要個師傅呢好有技術先得啦，因為個鐵板有成400幾度，一過火呢啲蛋就會老噶啦。呢個呢，用啲高湯呢煮住嘅松茸醬。前菜係照燒鯛魚、自家製魚子醬、絹豆腐同埋水煮菠菜松茸，全部都係時令嘅食材。經理話呢，一定要試嗰個大根，即係右手邊呢粉粉地紅嗰個，因為佢哋呢個係自己種嘅蘿蔔啦，同埋佢醃得啱啱好，又唔會過酸。好啦，我哋嗰個松茸菇海膽茶碗蒸搞掂啦，你睇幾滑？師傅嘅手勢一流。嗰陣時我仲會諗，哇，連松茸醬都分得咁均真啊！落埋啲蜜汁白，日本啲香菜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好啦，第一味重頭嘅就係伊勢海老啦。呢個係叫烤龍蝦日式香草奶油醬，睇下師傅點樣做。首先呢，師傅呢起一啲龍蝦膏出嚟先。食龍蝦之前呢，食咗個冷盤先。呢個呢，就係鮑魚刺身啦，同埋拖羅。個拖羅呢喺山 K 嘅 Misaki 嗰度嚟嘅。日本料理呢就好講求嗰個擺盤嘅，因為佢透過擺盤藝術呢係能夠增強呢個味覺嘅體驗嘅。所以呢個龍蝦呢係要需要啲時間先食得到。而家撈埋呢，之前師傅呢爆香咗龍蝦嗰啲膏，一齊煮返啲肉，想唔好食都幾難。
煮埋呢個香草牛油汁應該差唔多啦。其實個鐵板呢，煮咗咁耐呢就好熱嘅，師傅話呢有成500幾度啊，所以個牛油汁要煮得非常之快，因為牛油好容易燶啊嘛。哇！師傅好熟練啊，大功告成。嗰個香草牛油汁煮得非常之滑同香。主角出場啦，宮崎牛。首先佢用啲牛脂呢燒熱咗個鐵板先。嗱，呢度呢有2個 options 俾你揀嘅。如果你想食牛柳呢，就有100個 gram。西冷咧就有130個 gram。你 order 呢個餐嘅時候呢，師傅就會問你噶啦，你到時同師傅講就得噶啦。呢啲牛油渣好好食嘅，脆噏噏。脆蒜片，整2塊薄嘅多士嚟煎住塊牛扒，吸下油，咁你食嘅時候呢，就冇咁膩㗎啦。經理呢又攞咗個時令沙律嚟俾我哋清一清個口腔啲味先，配合下搞下氣氛。師傅好細心啊，整咗塊心形牛扒俾我。哇！呢塊宮崎牛啊，喺師傅嘅手裏邊整得啱啱好啊，入口即溶，配埋呢個大根洋葱醬。冇得頂啊！啲時令蔬菜都煮到啱啱好㗎。佢呢個蒜蓉醬呢，就浸咗喺一個特製嘅豉油嗰度呢3個月。先至攞出嚟做呢個炒飯嘅，所以你可以想象啊，呢個蒜蓉醬係幾咁甘香惹味。好多客人呢都係特登咧嚟食呢個炒飯㗎。呢個炒飯有幾特色，你睇咗就知㗎啦。
哇！一餐咁正嘅晚餐，睇到係咪好想食呢？快啲嚟 Royal Park Hotel 啦，佢仲有 offer 嘅。不過可能未必係宮崎牛或者係第二隻牛肉，不過唔緊要啊，1000零蚊喺香港都食唔到咁正嘅鐵板燒晚餐，係咪？快啲買機票返鄉下啦！今次分享到呢度，未 subscribe 嘅朋友快啲 subscribe 啦，跟住仲有好多嘢食啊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